好啦，Hello，大家好啊，我係 DJ，我哋好耐冇見啦。我近排咧就買咗支咪，而家有冇雜音啊？我想問，而家有冇雜音啊？有雜音我插落呢個，插呢個。喂，嗱，大家而家連接咗嘅風扇嘅聲冇咗啦，而家冇乜雜音係咪？好，我哋今日咧，我諗住拍下啲嘢啦。好，而家可唔可以轉移視線拍去打機嘅咧？應該好啩，唔知好唔好大家？嗱，大家，我咧，如果我哋好快達到500訂閱嘅話，我會送出 Broadfoot 嘅黑刀。如果你哋想要嘅話，你哋喺底下留言我啦。我哋而家就轉移去唔好轉移先，等我陣。好啦，我哋而家都係搵唔到好嘢，我哋就去轉移時間，去都係搵人話好啊！大家都係搵唔到啲什麼東西，我哋而家真係轉移去 Google 上面。Go！我係 DJ，哎呀呢大聲，好，別掛放咪。好啦，大家，而家就去玩下呢個遊戲先。因為遊戲好似都玩過，不過我重新爭一個重新。我就爭一個重新就可以咩？因為飛天係不是課金的，而飛係我連個錘都未有。呢個遊戲意思係點玩呢？即係你首先要去呢度，再去呢度，再去撳啦，然之後就商店重新，好似重做咁樣，仲有咁犀利哇！Strawberry Elephant 啊，大象，草莓大象 ，OK。好，我而家飛去作呢個盒先，作呢個 Lucky Block 啊，應該係啦。呢個 Sammy 咧係有樣係好唔中意佢，唔係真係唔係中意佢，唔中意佢啦，即係話佢我作咧佢會打我，例如呢個斗篷有個好處嘅，嗱係咪行緊埋嚟，好隱形，你睇唔到我嘅，嚟啊，好蠢啊，唔好話蠢，即係話唔知，即係話打完呢個 Lucky Block 啦。然之後，我翻到你翻到，大家我哋攞一攞先咯，數。喂 ，Sammy 太慢啦 ，Sammy。大家睇睇先啦 ，Sammy 仔。喂，樣都唔見埋，唉，卡機，我飛去邊度先？我作 Lucky Block。Bananita Dolfinita, OK。Dolimero 同你黐啊 ，OK。哦 ，Gorino Watermelon，先唔使拜拜。好，嚟咯 ，Go，出發咯！仲得2隻，我哋今日就收工，就下一集，記住下一集。
喂，我屌，都唔我要千幾蚊嘅嗰啲。Sammy 啊，我就得，上嚟叫我打，唔好打我 Sammy。哎，ballerina cappuccino，OK。Sammy 追唔到我 ，Sammy 追唔到我 ，Sammy 追唔到我。哦，走。哎，有個 leg break 啦，喂，飛走咯，拜拜 Sammy，拜拜 Sammy。Sammy 啊，唔好搞我啦！我無辜㗎 Sammy 好無辜㗎。蘇馬爹我啦！追唔到我，嘻。bro，剩翻6，輸。好，我哋今日就拍住到咁多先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記得訂閱我同埋subscribe，拜拜。